Halloween 去鬼屋玩嗰時，見到入邊嗰啲化晒妝嘅演員，可能未必會好驚。但係如果你見到嘅唔係演員呢，咁你又會點呢？今日一放工就即刻飛車趕去哈囉喂主題公園搣我表妹。試完去公司，今年竟然送免費飛俾佢哋，所以叫埋我去玩。不過呢，佢啲飛係唔包快證嘅，所以佢叫我記得盡早入場，先有機會玩晒所有鬼屋噶。咁入到去，哇，真係好鬼多人，目測每間屋都可能要排成粒鐘。我真係好懷疑到底可以玩到幾多間。但係表妹佢就拍晒心口話，我已經有晒全盤計劃，跟住我呢個次序玩呢，一定玩得晒。到最後，我哋竟然真係7間鬼屋全部玩晒，都仲有成個幾鐘頭剩。咁表妹就話，橫掂有時間玩埋機動遊戲都得喎。行咗成晚太激嘅，我驚我會暈喎。咁不如去坐摩天輪啦。入咗去個包廂之後，終於可以坐低休息下。跟住我哋越升越高，先發現啦，原來個摩天輪係喺正成個樂園嘅正中央，所以喺呢個位可以睇到晒場外嘅所有鬼屋。原來咁樣睇呢度嘅夜景係咁靚㗎喎。表妹開心到係咁喺度影 selfie。咦？點解咁㗎？突然聽到表妹咁講，我問佢做咩啊？啲鬼屋嘅數量都唔啱數嘅，可能有啲死角位遮住咗一間半間啊嘛。唔係少咗係多咗喎。而家點會啊？嗱，你睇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喎。聽到佢咁講，我都忍唔住數一次啊。咦，又真係多咗一間喎。我同表妹嗱臨開返個手機 app 出嚟對返樂園個地圖。頭先去過嗰7間我哋都揾到晒，的而且確係多咗一間喎。我哋再望真啲，多出嚟呢間前面嗰段路，我哋應該都經過幾次嘅，點解會睇唔到㗎？然後表妹好唔忿氣咁話，唔得，一陣落去之後要即刻過去睇下先得。而佢亦都真係唔係講笑㗎喎，一落咗摩天輪就一支箭咁飆咗去，我追唔夠2步啫，已經影都唔見埋啦。咁我唯有開返個地圖出嚟自己揾路過去啦。我沿住條路一直行，感覺越行好似越少人咁，行到我覺得差唔多到嗰時，條路已經完全冇晒人啦。喺呢個時候，我見到表妹喺前面冇幾遠，我行快2步走過去，發覺表妹佢呆咗咁企喺條路中心，眼定定望住前面塊空地。你見唔見？見咩啊？間鬼屋啱啱就咁消失咗喎，你睇唔到咩？我望多次，佢指住嗰塊空地，完全見唔到有嘢喎。但係表妹個樣真係好似俾咩嚇親咁。我唯有話可能呢度咁黑，眼花睇錯都未定啫。咁見佢頭先跑到身水身汗，我陪佢坐低飲杯嘢回一回氣先返去啦。頭先我跑緊過去嗰時，明明仲見到間屋㗎，然後有個男人喺個門口衝出嚟喎，跟住間屋就唔見咗啦。吓，唔怪得我見到有個男人走過啦。你都見到佢？唉，咁都好啲。點知突然有個店員阿姐聽到我哋嘅對話，竟然同我哋講，呢度真係有個都市傳說話有間多出嚟嘅鬼屋㗎。不過呢，唔係俾人玩，係俾嗰啲朋友仔玩㗎。所以呢，就算一下唔覺意俾你見到，都唔好傻更更走入去啊。嗰阿姐講完之後又行開咗去做嘢啦。然後表妹攞個手機出嚟，係咁睇返頭先影啲相。咁我問佢做咩啦？我想俾張相佢睇下，係咪佢講嗰間？你頭先影到咩？喺摩天輪上面，我影過個燈牌㗎。雖然我肯定個阿姐都唔會知噶啦，人哋都話係聽返嚟。不過表妹咁想問就由得佢問啦。點
點知佢搵搵下相，突然嚇到手機都掉埋。我問佢做咩，但係佢唔答我，隻手震晒咁指住部手機。我唯有執起部手機睇下，畫面係頭先我哋喺摩天輪上面嘅一張 selfie。驟眼睇好似冇咩特別，但係當我望到個包廂個窗嗰時，我嘅反應同表妹一樣，因為張相竟然影到一個女人喺包廂嘅外面貼住塊玻璃望住入嚟啊！